其實前排林峰、張志恒同埋周柏豪都同何超雲傳緋聞傳到火紅火綠啊，誰不知無線藝員陳山聰後期以後來居上嘅黑馬姿態，越行越前，成為咗迷魂黨嘅重要成員啦。後期更加爆出呢個山雲戀添。因此陳山聰俾人不斷起底，兼且好多傳聞添，又話佢結完婚就分手啊，又狠撇前妻啊，又俾人包養啊，甚至有埋個私生子添。不過超雲依然不避嫌咁力撐呢位好朋友，睇嚟兩個真係關係匪淺啊。而日前我哋發現超雲同一位女子去到中環附近染髮見到佢啦，當然要問一問佢呢個問題啦。你覺得陳山聰為人點先？哇，即刻甜絲絲咁笑，幾好啊！咁樣有冇同佢聯絡多咗啊？有短信聯絡嘅。不過問完呢啲之後啦，問下佢私生子嘅問題，佢即刻就唔答啦。我唔想講人哋嘅嘢啊。咁如果咁但係男主角之一嘅陳山聰就話啦，冇私生子呢一回事。唔知但係前妻喺微博度就話啦，天在看喎。咁你點回應啊？冇睇過唔方便回應。古語有云，除卻巫山不是雲。到底呢件事上面係咪真係不是雲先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